會唔會得罪人啊？係咪好港女啊？我呢個，好似去咗呢個半島 high tea 咁。呢粒銀色呢粒食得嘅 chocolate 啊，魚子醬下邊係有啲 tuna 喺下邊 ，very very nice。真係有個 gallery 啊！我有用佢哋嘅 body cream 啦，同埋香水係好香嘅。咁呢個係貴嘢嚟。出色嘅男人，家中嘅螢火蟲嗰啲 feel。Martini，cheers！大家好，今日唔知大家知唔知我嚟咗咩區咧？呢個係我一個自己都少嚟嘅區，就係龍華嘅大浪啊！呢個咧叫 M Gallery Hotel， 咁啊英文咧就叫美景國酒店。正式開業咧即係1年到嘅啫。咁裏邊咧，即係都係好新。呢個風格咧，係同我之前喺深圳其他地方去住嘅酒店咧，係比較唔同。佢比較有風格同埋有品味嘅，等大家感覺下係咪真係有啲 taste 先呢度。真係有個 gallery 啊，有一啲好似刺繡織感嘅一個展覽。呢邊咧就係一個大堂吧啦，咁都好有型，好高級，我覺得可以喺呢一度飲下午茶嘅，或者夜少少咧就有個吧台可以飲酒。啱啱 check in 咗新速速咧，就影俾大家睇呢個開箱。咁一入到嚟呢個位置咧，就係一個好靚嘅衣帽間啊！咁啊，可以放低個篋啦，掛起啲衫啦，同埋有張凳俾你着鞋。咁一入到嚟呢個位咧，就係一個開放式嘅浴室嚟嘅。咁啊，有個浴缸，呢個應該係可以夠2個人一齊浸嘅。咁另外呢個位咧，呢塊鏡呢個星盤呢度都好有型。咁喺呢個右手邊呢度咧，就呢個位咧就係淋浴嘅。有一個浴室喺度，隔離呢個位就係洗手間。呢度有個架咧去擺呢幾條毛巾。呢啲裝飾咧 decoration 咧好靚。嗱，呢個係用啲冷去織出嚟嘅一個圖畫咁樣。呢個櫃都好有型。入到嚟呢個位就係大床嘅位置啦，標準嘅大床，雙人大床，有個小梳化喎，招呼1-2個朋友或者自己休息咧，其實都好正，即係空間感好夠。其實呢個景都係好開揚，前面就冇嘢擋。我會好留意咧，佢哋係用啲乜嘢牌子嘅，譬如洗手液啊、沐浴露啊、洗頭水啊。我有用佢哋嘅 body cream 啦，同埋香水係好香嘅。咁呢個係貴嘢嚟，呢個係比較小眾、非常高級嘅味道嘅 skin care 啦。有個 gym 嘅，同埋有個泳池嘅，哇，都齊晒㗎喎。呢個舉鐵，呢度都係舉鐵。呢個蛙艇機，跟住跑步機咧，其實都有4部。呢度係單車，呢個泳池好靚喎，喂，同埋應該係恆溫嘅呢個泳池。其實就暖暖地嘅喎啲水，有啲人習慣咗游水嘅，即係每一日都要游水嘅。想落嚟游水或者去浸下按摩池咧，其實就有泳褲同埋有泳帽咧就 OK 㗎啦。今次咧，我呢個 package 咧係包一個空中下午茶嘅，咁就喺呢個17樓嘅行政走廊嗰度去享用嘅，我都好期待。我約了5點享用那個下午茶的。哦，好。我先來一個咖啡拿鐵吧。背住個山好靚，同埋上到嚟呢個 executive lounge， 很高級，很舒服。哦，好，謝謝。好，謝謝。哇，呢個就係我嘅下午茶啦，係咪好得罪人啊？係咪好港女啊？我呢個，好似去咗呢個半島 high tea 咁。
想同大家介紹我今次嚟玩呢個 package，就喺 KKday 上面安排嘅，就係呢個 M Gallery 酒店咧其中一個週一至週嘅一個 package 嚟嘅，裏邊咧就包房間晚啦、自助早餐啦，亦都可以揀咧係2人份量嘅呢個下午茶。呢一種下午茶咧，可能真係女仔會好中意，其實我都好中意，真係一個好 relax、好放鬆嘅一個狀態。5點半至到8點半啊，好似有 happy hour 嘅。咁呢個咧，呢個好似一個 tart 咁嘅，跟住裏邊有好似有熱情果，跟住有隻蝦嘅，分三文魚嘅一個小嘅多士。呢個係咩咧？佢係咪奶油咧？深色嗰個好似係黑芝麻，同埋佢底嗰個曲奇皮咧係好好味。呢粒銀色呢粒，我睇下食唔食得嘅？食得嘅 chocolate 啊，朱古力慕斯，高級嘅味道，小嘅太陽花咁樣，裏面都係 mousse。咁但係出邊嗰層朱古力咧係一個好熟悉嘅味道，我噏唔出，暫時好好味，正立方咁樣。冇錯，佢係有個芒果蓉喺裏邊嘅，魚子醬下邊係有啲 tuna 喺下邊 very very nice。我覺得係如果大家中意行精緻路線，唔係話要食到大食一餐咁啦，我覺得呢個下午茶極力推薦，同埋即係佢嗰個味道咧都係配得上高級嘅佢個環境嘅。喺我未食完呢個我嘅 high tea 下午茶嘅時候咧，呢個歡樂時光就開始咗啦。有一份熱狗，有2隻雞翼，佢有幾粒燒賣，跟住就有個呢啲黃色嘅糕點，佢就有配咗啲 ham 同埋 cheese 俾我。唔記得講咧，佢呢度有個湯啊，只係一個雞湯嚟嘅，咁啊好 mix 啊，飲 cocktail。跟住有好似一個花旗參雞湯，咁呢個係happy hour 嚟嘅，咁啊所以咧就有酒飲嘅，咁啊服務員咧就好得意喎，佢話你有冇興趣試下我哋呢個特調酒嘅盲盒啊咁啊，咁佢冇同我講咧係咩嚟嘅，但係就我選擇咗係偏酸啊，同埋勁啲嘅一個出色嘅男人，7中嘅螢火蟲嗰啲 feel，咁我試下呢個特調酒先 Martini OK 嘅，即係唔係好濃。香港人最中意食燒賣，佢係蟲草花煲雞，唔錯喎呢個燉湯。咁我試下呢個 hot dog 先，雞翼就淡咗啲，另一隻 ham， 呢個應該係 cream puff 嚟。我係駁住咗個下午茶同埋呢個 happy hour。可能我都食唔晒一個人。Cheers！ 早晨啊，瞓咗覺非常之好啦。琴晚有浸浴，大家見到我而家落咗嚟呢個餐廳。其實餐廳好靚喎，兩邊都可以攞去食嘅。咁就我出去睇下出邊有咩食先。咁咧呢邊咧就係 open kitchen 嚟嘅，師傅煎呢個蛋煎得好靚喎。我成日都會睇下啲點心嘅，好得意喎！呢個豬仔包喎，豬仔樣嘅喎。呢個有紅棗糕，我最中意食嘅呢個。跟住就有蝦餃喎，呢度炸淮山喎，炸榴蓮酥。睇下啲白粥煲得好唔好先？唔錯喎，喂，似係有蝦蟹喎，咁嘅顏色。紅薯粥，呢個有豆腐花食，呢個係廣式腸粉喎。哇！呢度朝頭早有呢個香辣肥腸食喎，啲牛腩好鬼正喎，啖肉嘅喎。呢度仲有係師傅咧現包嘅雲吞喺呢度啦，咁啊即刻做㗎。咁又係淥麵啦，咁啊即刻淥，揀唔同麵，揀唔同料。英國人最中意嘅焗豆喎，大家細個有冇成日都食啊？跟住有薯仔咧。炒菇咧，呢邊就細啲嘅呢啲天氣，其實食臘味飯幾好啊！呢啲先係路㗎嘛，嗱呢啲 bacon 就係我中意食㗎啦。一係就唔好食，一係咧就邪惡到盡咧，煎到佢脆卜卜。
有 smoked salmon 食嘅，唔同嘅 ham 啦。呢個係馬鮫魚喎，喂，有牛肉，呢個印尼蝦片，呢個係 walnut muffin， 呢個係椰蓉包啊。跟住呢度有 donut， 咁呢度有啲餐包，墨西哥麵包。呢度又有個丹麥酥咧，呢個好靚喎。哇！呢個 croissant 好似好脆喎，青瓜汁、胡蘿蔔汁，一個橙汁，有個紅餐巾，飲翻杯咖啡先。哇！呢個邪惡嘅煙肉，呢兩隻蛋煎得好靚真係。俾你睇唔睇到窿？嗰啲脆邊脆咗出嚟。呢個係好 random 嘅一個印尼蝦片，好想食。試下呢個 croissant。我而家開始俾分啦，即係去住唔同酒店。我哋講咗啲老實話先，其實地點係7分，附近又唔係咁多嘢玩，同埋唔係咁多shopping mall 咁樣咯。因為佢始終都係喺深圳，搭車過嚟咧，亦都係好快，唔係好貴嘅啫。咁去到講緊係酒店嗰個房間啊，或者酒店個整個空間啊。呢個係我諗我係俾9.5分嘅。首先就係個空間感好夠啦，入酒店個大堂啦，即係我覺得係好優雅、好有品味嘅。咁啊樓底又好高，房間好大。咁我住嘅係一個閒正客房，咁所以可能會大啲嘅。房間嗰個設計嘅風格啊，嗰樣嘢咧我都覺得係好有型、好有格調嘅。咁去到食嘢啦，呢度咧禮拜六啦，其實夜晚係有自助餐食㗎。咁就係一個比較典型啲，大家會中意玩嘅一個流程啊。本身我諗住係下午茶，就係食少少嘅啫咁樣。咁我諗住夜晚咧，我都會出去揾下嘢食拍俾大家睇嘅。咁但係點知咧，琴日咧我就食完個下午茶就搏住食埋個 happy hour 咧，我食到飽都食唔晒。咁因為嗰個係2人份量嘅，咁呢個係另一個完全我未試過嘅一個晚餐嘅安排，咁我覺得係好適合大家中意飲下酒，即係慢慢傾、慢慢食，同埋個環境亦都係好靚。加埋而家我食埋早餐啦，咁啊餐飲嘅體驗咧，我都會俾8分嘅，因為係啲嘢幾好食嘅。我覺得呢間酒店啊 M Gallery Hotel 咧，咁我整體會俾9分。嗱，對我嚟講咧，即係一個可能係未結婚、冇小朋友，可能一個人或者可能係同女朋友嚟嘆下咧，係可以俾9分嘅。我覺得呢個酒店，因為如果我個目的其實只係想住一晚一種係有5星級感覺嘅酒店咧，浸下浴、飲下嘢、食下嘢、relax 下，大部分時間都會係享受酒店裏邊嘅設施咧，我覺得係9分嘅。嗱，呢度就老實講，如果家庭嘅話咧，可能都係7.5分度嘅啫，因為附近其實冇咩玩啦，又唔多嘢啱小朋友。大致上咧，我都係對呢間酒店嘅印象幾好。乜嘢場合、乜嘢場景咧，就最適合嚟呢間酒店，就係可能情人節啦，或者係同太太嘅週年紀念啦、女朋友週年紀念啦，咁想過嚟輕鬆下、浪漫下咧，我覺得呢個酒店係我極力推薦嘅。咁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一集嘅內容啦？如果大家有啲咩地方想我去咧，歡迎你喺下邊留言，或者喺Facebook 啊、IG 啊嗰度有時同我哋傾下偈。今集就差唔多啦，咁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關於交通方面，預備咗少少 tips 俾大家。根據 KKday 嘅官方資料咧，所有入住酒店嘅賓客都可以免費乘坐接駁巴士，無需出示任何憑證，直接上車就可以啦。接駁巴士接送目的地為深圳地鐵站6號線嘅陽台山東站 C1 出口，往返 M Gallery 美景閣酒店。巴士名稱咧名為大浪時尚小鎮陽台山東地鐵站定制線。接駁巴士咧係循環線，由陽台山東地鐵站開出，中途停靠大浪商業中心、
卡爾丹頓西 Impact 創意園馬斯菲爾，終點站就係深圳美景閣酒店啦。全程車程約20分鐘，班次咧就大概30分鐘一班。具體咧就係以巴士實際營運安排為準嘅。